嚟到古鎮唔單止要行下石梯睇下老屋嘅，仲要係咁食啊！雲南呢度果然係一個充滿咗菌類啊同埋菇嘅世界啦，係攞菇醃咗嘅，跟住你可以直接撈飯食。用一個年紀大我7倍嘅銅壺沖茶，但係飲起上嚟又幾順口喎。呢個古鎮600年，求其揾一樣嘢咧都大過幾倍嘅。寶山嘅金雞一絕，講緊嘅竟然係豆腐。呢個咧就係最傳統嘅口袋豆腐啦。就咁打開咧，佢入邊唔似平時嗰啲炸豆腐喎，佢似係咧攪碎咗個豆腐花喎喺入邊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一啲地方咧？係你一嚟到呢度咧，你自自然然講嘢就慢咗，行路都會慢咗，成個呼吸都慢晒嘅。而寶山咧就係一個咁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喺雲南嘅西部啦，森林覆蓋率咧超過69%，所以當嚟呢度慢慢深呼吸嘅時候咧，嗰種感覺好舒服嘅，個肺咧好似俾人洗咗一輪咁樣啊！咁今次咧我就唔再趕行程㗎啦，俾自己放慢腳步，好好感受一下呢個城市啊！大多數人嚟到雲南呢度都唔會諗住去寶山嘅，因為咁樣佢被列為小眾旅遊景點。但係你只要行入呢一度，就會發現佢冷門得嚟，充滿驚喜啊！呢一座喺緬甸隔離嘅城市，由茶馬古道一路去到抗戰嘅滇緬線，商隊同埋補給都曾經經過呢一度嘅。如果想明白佢嘅前世今生呢，就要由佢以前嘅名永昌開始啦。古語有云：一子錯，滿盤皆落索。嗰個一子其實係講緊圍棋嗰粒棋咁解嘅。咁圍棋同寶山市有咩關係呢？其實寶山以前就叫永昌啦，而永昌嘅三寶嘅第一位就係叫做永子啦。永子即係圍棋。明代嘅時候咧，有個人叫李德章啦，就見到火燒玉笛呢個 idea，就攞咗靈感，就將一啲黃龍玉啊、一個南紅嘅瑪瑙啊、翡翠啊同埋琥珀等等咧，就整咗永子出嚟。呢一種棋咧係其中嘅聖品，係俾皇上嘅貢品嚟嘅。據說咧嗰個質地咧就好細膩嘅，然之後咧冬暖就夏涼。用燈照嘅話咧，因為有翡翠嘅成分啊，所以會變咗綠色嘅。所以你睇呢個一子係幾舉足輕重，幾有文化底蘊先得㗎。嗱，如果想去慢活又或者散下步嘅話咧，最啱嘅地方咧，一定係充滿咗花草樹木嘅地方。所以咧，揀咗呢度清華海國家濕地公園啦。佢嘅大細咧係1300幾公頃，就大約係1/4個九龍左右啦。佢咧有50%咧係濕地嚟嘅，仲要咧係觀鳥者嘅朝聖地啊！呢度咧有250種唔同嘅鳥類啦，係對於候鳥嚟講好重要嘅棲息地嚟嘅。仲有除咗觀鳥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去公園中間嘅永昌閣度參觀啊！永子奇園咧就喺永昌閣呢一度啦。呢個永昌閣咧就高44.99米，寓意住咧事事如意、長長久久。出面望落呢度咧有5層啦，但係入邊其實有9層樓㗎，亦都寓意住九五之尊啊！淨係睇呢個建築嘅心思咧，你就知道佢有幾深厚嘅文化底蘊啦。咁當然佢唔止厚嘅，仲要高添。上到永昌閣嘅頂樓咧，係可以俯瞰成個清華海㗎。呢度以前啊，更加係永昌8景之一。今時今日望落咧，都仲係好震撼嘅。喺香港咧，我一日咧至少就係1-2杯咖啡嘅。但係嚟到呢度之後咧，飲得再多咗，因為雲南呢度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出產自己咖啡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嘅氣候啦、海拔啦，都好啱種一種高原豆叫 Arabica 嘅豆啦。所以咧，特登揾咗一個位於寶山呢度嘅新寨村啊，佢又叫做中國咖啡第一村啊，係全中國咧最早種咖啡嘅地方之一嚟嘅。寶山咖啡嘅心臟喺龍陽區嘅怒江壩啦，呢一度背靠住高麗貢，面向怒江，有充足嘅日照，溫差大，最啱海拔大約800去到1200米嘅阿拉比卡小粒咖啡啊！而喺入邊呢，新寨村都算係寶山最大嘅咖啡村啦，幾乎每一戶人家都種緊咖啡嘅。佢哋仲將莊園、旅遊、培訓設計成為一個 set， 等旅客可以一手種豆，一手做體驗啊！嗌咗佢哋嘅冠軍豆試一試啦，手沖咖啡嚟嘅。
其實我成日覺得咧，手沖咖啡係好啱一啲咧啱啱開始飲咖啡嘅朋友仔嘅，因為佢飲落咧係會似茶多啲嘅，而呢杯咧嗰個茶感咧似大家飲緊普洱重少少嘅，但係一飲落去咧就會有嗰種好清新嘅檸檬花嘅香味啦。飲完之後個 after taste 個尾段咧會有少少蜂蜜嗰種甜味喺度。不過當然啦，嚟到呢度咧，除咗嘆佢嘅手沖咖啡之外咧，都要試試佢呢度嘅特色嘅，就係有一個體驗古法製作咖啡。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就係嚟呢度，除咗飲咖啡之外咧，都體驗一下以前嘅雲南人啊，係點樣飲咖啡，同埋點樣將咧咖啡炒豆啦、磨豆啦，同埋去到最後一杯成型嘅咖啡嘅。咁而家咧就係用呢個直火式嘅烘焙啦。烘焙呢度種嘅咖啡豆叫做薩其姆啊，就係偏呢個堅果風味重啲嘅。啱啱咧，佢話要咁樣 keep 住搖8分鐘，去到2爆之後咧先得嘅。咁我就問啦，咖啡淺焙得唔得？呢個淺焙嘅話應該好快搞掂啦。佢就話唔得㗎，呢個咖啡豆咧一定要係烘到佢深啡色2爆咗，跟住先好飲，出到嗰種堅果味嘅。咁冇得偷懶啦，真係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喺屋企咧，或者我飲咖啡咧，就好少可自己炒豆嘅，因為我冇乜裝備啊。所以咧，啱啱炒咗一陣，已經俾老師話咧，喂，唔均勻喎，離火遠啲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就熬大啲，離火遠啲咁樣嘗試令佢變翻均勻啦。咁呢種豆咧，佢啱啱開咗俾我聞嘅，烘到啱啱變黃少少咧，其實有一種甜甜地麥芽糖嘅味啦，再加麵包嗰種香味咧出咗嚟，都幾出嘅，勁似咧啲麵包鋪啱啱新鮮出爐嘅麵包嗰種香氣喺度。慢慢開始咧聽到啲噼里啪啦聲啦，呢個咧就係所謂咖啡烘焙入邊嘅1爆啦。咁我目標咧係爆第2次，所以咧仲有一段時間應該。通常呢是1爆。基本上爆完之後呢，它豆子基本上就可以烘成熟了。如果說要烘焙度高一些呢，就可以到2爆。然後因為我們是做古法咖啡，待會我們的流程呢是要煮，它煮起來的話呢就很濃郁，所以說我們不用烘得特別深。烘得特別深的話，它會比較苦。我唔怪之得要2爆啦，但係2爆對我嚟講已經深㗎啦。怒江霸種小粒咖啡咧已經做咗60-70年啦，早期就冇烘豆機嘅，大家靠嘅係家庭5寶：土灶、鐵鍋、杵臼，再用石磨慢慢研碎佢。成個流程就好似上緊體能堂咁啊！要磨得夠細咧，就唔可以貪心，一次淨係可以落8至10粒嘅啫。然之後一圈一圈咁轉啦，越轉就越香。為咗呢一杯咖啡啊，好多前輩將廚房當成係健身房。磨豆嘅時候，順便練埋臂力啊！之前咧成日覺得喺屋企手沖咖啡要自己手磨咧，已經好考耐性㗎啦。呢個更加考耐性，因為佢每一次咧淨係磨7至8粒豆嘅啫，轉6-7個圈，仲要慢慢聽住個聲咧，更加考驗我耐性啊！咖啡粉咧就磨完啦，最後一個工序咧就係倒落去煮啦。咁煮咧都有分少少技巧嘅，就係佢用個瓦煲啦，煲咗水，水滾。落晒啲咖啡粉落去，然之後咧，啲咖啡粉咧會經過煮嘅過程啦，跟住會再滾嘅，再滾咧就啲油脂湧上嚟啦。好似大家如果有睇呢個土耳其咖啡咧，喺啲沙盤上面推下推下，同嗰個差唔多嘅啫。但係咧呢度佢滾油脂嘅時候咧，我哋加翻少少水落去，等佢再煲耐啲。咁第2次滾就再加再煲耐啲，咁咧2次之後就可以飲得㗎啦。其實而家咧佢有啲似東南亞地區咧，好似越南咖啡嘅煮法啦，都係直接煮嘅，屬於我嘅古法咖啡就整好啦。佢咧真係好似老師講咁樣啦，個堅果味咧係好重嘅，但係咧比我想象中咧佢個質感咧係輕身少少，可能係因為咧我加粉加得慢，跟住水又加得多。因為我幻想入邊咧嗰個古法沖嘅呢杯咖啡咧係好濃好結身，跟住好苦嘅，但係呢個咧反而真係似翻手沖咖啡多少少，似茶飲緊茶多啲。同埋咧佢當我大啖飲嘅時候咧，除咗堅果味之外咧，有少少酸。同埋成個過程咧，由開頭去炒豆啦，左右手交換啦，跟住到石磨啦，我覺得好似做一次 gym 咁樣。如果以前嘅農民咧，每一朝早都咁樣整一杯咖啡嚟開始呢一日嘅話咧，哇！呢一日飲完杯咖啡，平時係精精神神噶嘛，分分鐘我做完嗰對嘢，飲完杯咖啡係出晒汗啦已經。
豆腐一樣聽落平平無奇嘅食物喺寶山呢一度，因為一次命運嘅安排，有一個人唔小心將鹼水倒咗落一個炸好嘅豆腐嗰度，就變成咗呢度金雞第一絕嘅傳統小食，非物質文化遺產口袋豆腐。金雞鎮喺寶山市區東北鳳溪山下，以前就叫做北位啦。自漢代喺呢度有設官嘅，係博南古道入寶山嘅要塞。去到而家咧，仍然保留以鳳儀古街為核心嘅老街格局啊。因為呢度嘅地區咧係位於東海流域啦，海拔適中，日照又足，所以令到啲黃豆每一粒都結實飽滿啦。然之後再用帶鹼性嘅本地井水又或者山泉水嚟整豆腐咧，就令個豆香咧更加濃，個口感咧外脆內軟嘅。講到呢度，我都流晒口水啦。呢個咧就係最傳統嘅口袋豆腐啦。點解會叫口袋豆腐咧？因為咧佢湯煮完之後咧會脹卜卜咁樣嘅，入邊咧裝滿咗湯，同埋食嘅時候咧就有樣嘢要留意㗎，因為咧佢入邊裝滿晒湯嘛，打邊爐都知啦。食芝心丸嗰一類咧就要將佢咧開個窿窿，將佢打開先嘅。如果唔係咧，辣到不得了。哦，就咁打開咧，佢入邊唔似平時嗰啲炸豆腐喎，佢似係咧攪碎咗個豆腐花喎喺入邊。佢入邊咧撕開咗之後咧，個樣咧就係似大家平時食咧。如果你有食過鹹嘅豆腐花咧，其實個樣係差唔多嘅，即係咧佢係碎晒嘅、攪爛晒嘅豆腐花啦，係可以直接飲嘅，直接咧連埋，因為佢用咗豬骨湯去煲啊。佢煲完之後咧，嗰啲豬骨湯咧係會入晒個豆腐入邊嘅，所以每一個口袋、每一個袋仔豆腐入邊咧，佢其實已經裝滿咗豆腐花同埋湯噶啦，係可以直接唰唰聲咁飲嘅。咁出面嗰層咧就似大家平時食緊嗰啲普通嘅豆卜啦，煙煙韌韌，所以成件事咧係好香噶。哇！唔怪之要袋仔啦，裝咁多嘢。食呢一種嘅豆腐啊、硬豆腐啊，我會驚有少少黃豆味重得滯嘅，即係變咗有啲似可能雞蛋啊嗰種少少嘅腥味啦。呢個咧相對嗰種黃豆嘅味咧冇咁強烈嘅，香啲嘅，係好強烈嗰種豬骨湯嘅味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叫咗另外一道紅燒嘅口袋豆腐試下嘅，一濕一乾呢一種咧，佢個口感整體咧係會比起湯嘅咧 version 咧會硬多少少、煙韌多少少嘅，入邊咧都可以見到係碎啦，就同我哋平時食嘅豆卜咧就似翻好多啦。而呢個咧相對重口味少少嘅版本啦，送飯一流啊呢個。呢度咧就係評為呢個一生必訪之地嘅和順古鎮啦。佢有600幾年歷史㗎啦，佢亦都被呢個明代嘅著名觀光客，即係寫遊記嗰個徐霞客咧，評呢度咧就叫做呢個極邊第一城啊。其實去到而家咧，呢度仲保留咗過百棟清朝遺留落嚟嘅傳統民居啦，亦被叫做呢個古代建築群嘅活化石啊。和順古鎮以前又叫做楊溫吞啦，係距離騰衝城區西南大約4公里左右。以前呢係川、滇、緬、印嘅南方陸上絲綢之路嘅要道嚟嘅，亦都係著名嘅僑鄉。而喺明朝、清朝嘅時候咧，有唔少嘅人去到東南亞經商啦，衣錦還鄉之後咧，就出錢修建好似書屋啊、客棧同埋小型博物館等等，既保存住歷史，亦都令到本地嘅生活咧繼續落去啊！而我最感興趣嘅咧，係古鎮入邊竟然有早市啊！雲南呢個果然係一個充滿咗菌類啊同埋菇嘅世界啦，因為佢連呢啲咧直接攞嚟撈飯嘅嘢咧，嗰啲前菜啊，韓國係食泡菜啊、魷魚啊、章魚等等啦，呢度咧係攞菇醃咗嘅，跟住你可以直接撈飯食。我想試一點點嘛，呢個鹿茸菇啊，很香誒，香誒，我能再試下這個嗎？呢度咧全部都係自己整㗎啦，同埋咧雖然佢全部都係菇菌類，而我亦都唔係啲咩菇菌類嘅專家啦，但我食落咧呢個鹿茸菇咧個菇味係重啲嘅，同埋望落咧雖然佢有啲油啦，同埋送飯嘅嘢通常都鹹鹹地㗎嘛，但係佢呢個咧俾我感覺咧係嗰個菇香味重好多嘅，係一個比較清新嘅食法啦，唔會話太鹹。上網睇就睇得多啦，但係咧睇嗰種毛豆腐咧，即係豆腐嘅好多白色嘅毛毛嘅。係攞嚟做腐乳多嘅，不過呢度咧就係特色少少咧，就係現整燒嚟食嘅。哇！
佢外脆內嫩啊！出面嗰層咧就係大家平時食豆卜啊，有少少燒燶咗嘅豆卜，脆啲嘅。跟住入邊咧就係豆腐質感啦。佢入邊嘅香味咧係腐乳嘅香味，但係平時大家食腐乳嘅時候咧撈飯食，佢都仲係好濃烈嘅、好鹹、好近嘅味嚟噶嘛。但係咧佢呢個咧係變咗一種比較清香嘅味，喺你嘅脷尖啊、你嘅鼻入邊咧啷一陣嘅好斯文嘅腐乳味嚟嘅。成個古鎮就好似一本建築教科書咁啊！入邊保留住100幾棟嘅明清老宅，以徽派嘅青瓦白牆打底，加埋江南、南亞去到西方嘅元素咧，每一度都係中西合璧嘅味道啊！而喺街上面，成日會見到牌坊、月台同埋照壁呢一啲嘅傳統符號啦。要攞重點嘅話咧，就梗係要從李氏家族嘅大院灣柳寺睇起啦。呢度咧係李氏家族嘅老宅啦。亦都係啊，當年嗰個商號永茂和嘅大本營嚟嘅。成個老宅咧用咗嗰種好典型嘅庭院組合式建築。不過特別嘅位係咧，佢有啲地方咧係會彎嘅，因為咧要就嗰條古巷嘅彎道啦。所以咧啲人索性就叫佢做灣柳寺嘅。其實除咗呢個咁特別彎曲嘅設計之外咧，呢度仲保留咗好多當年商號咧通過貿易交換翻嚟唔同國家嘅收藏，例如嗰個英國嘅鐘啦、美國嘅廚具啦等等，係當年咧中西交流嘅一個縮影嚟嘅。呢個地方就接近邊境啦，一定會有唔少嘅貿易發生嘅。咁呢度咧更加唔少得嘅係一班用馬嚟做運輸同交易嘅人啦，就係馬幫人啦。今日係要飲佢哋嘅茶。佢哋咧以前點解叫馬幫烤茶咧？就係馬幫人專有㗎啦。因為馬幫人咧就經常要騎馬出去啊，成日都唔會翻屋企嘅，咁啊日曬雨淋啦。當騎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揾個位坐低去燒呢一種茶飲啦。因為咧佢會有鹽啦，會有茶葉啦，同埋會有米喺度啊，所以咧佢哋飲呢個茶就為咗提神啦、暖一暖個胃啦，同埋補充自己嘅鹽分嘅。佢嘅做法咧就係首先用個佢哋做嘅土瓷啦。一個碗土瓷嘅杯，跟住加一啲糯米落去先嘅生糯米，一路高溫燒住佢，燒到佢咧好似平時大家食嗰啲爆谷咁樣，燒到佢焦黃咧，然之後就加埋個貢山嘅雪茶。貢山雪茶咧其實係一種藤蔓嚟嘅，就喺貢山嗰邊嚟啦，同我認識嘅茶葉咧望個樣有少少唔同嘅。最後擺一個位，將滾水淋落個陶瓷，就會聽到咧點解佢叫做雷響茶啦。啱啱就咁聽咧，真係有啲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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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聲啦！如果要我形容呢個聲嘅話咧，就會係平時狂風暴雨嘅時候喺屋企閂晒門窗，嗰個閃電一閃，接住落嚟嗰種聲，隔住層玻璃嘅，都真係有啲似嘅。比起水滾聲咧，會更加密啦，更加多，更加響嘅。古鎮不愧係古鎮啦，呢個古鎮600年嚟飲一個烤茶，呢間大宅300年歷史，坐緊嘅呢張木凳啊，係用馬槽去改造嘅，咁個馬槽咧都200年㗎啦。然之後仲有呢個佢哋家傳之寶攞嚟煲水嘅鐵罐咧，都係好多年歷史㗎啦。所以咧呢杯茶同埋嚟到古鎮咧，哇！你真係會不斷見到求其揾一樣嘢咧，都大過幾倍嘅。一聞落去咧，嗰種味咧似玄米茶多啲嘅，但係就多咗少少啦糯米嘅香味。呢個茶俾人嘅感覺咧唔係好濃嘅，亦都嗰種回甘咧冇咁強。飲落咧會有少少嘅甜啦，應該係嗰個糯米嗰度嚟嘅。但係咧佢嘅香氣咧，比起我飲嘅可能玄米茶啊、平時嘅鐵觀音普洱咧，係會清新好多嘅，個回甘就唔係好強嘅。喺騰衝呢度有個地方係會冒晒煙嘅，唔係打邊爐，唔係食嘢，係溫泉啊！呢度咧就係騰衝嘅熱海景區啦，係中國3大地區之一嚟嘅。淨係泉眼咧已經有80幾個啦，咩硫磺泉啊、碳酸泉、氣泡泉呢度通通都有啊！今日求其揀一個嚟浸啦。騰衝會成為溫泉朝聖地咧，係因為佢成個地方都係喺活躍嘅火山地熱系統上面㗎。火山群持續放熱，山區雨水充足，地下裂縫多，冷水滲落下面被加熱，再沿住裂縫大壓向上湧，三件事夾埋一齊，成個地下咧就充滿咗一啲噴氣嘅窿啦、廢泉同埋泥池啊！啱啱入嚟冇幾耐咧，就嚟到呢個區域，大家見唔見到好多煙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仲有聞到陣好熟悉嘅味道添啊！硫磺味啊，因為呢一帶咧就係硫磺泉眼嘅地帶啦，好多硫磺泉嘅。
呢個地熱園區咧，淨係露出嚟嘅泉眼就有50幾個㗎啦。前面咧就主打噴射泉同埋蒸氣泉，而越向入面行咧，就會見到一個接住一個嘅沸騰泉、珍珠泉、姊妹泉、懷胎井輪流登場啊！而成個景區嘅壓軸就係直徑6.1米嘅大滾渦高溫沸泉。呢個咧就成個景區其中一個咧最具代表性嘅一個泉眼啊，就叫做熱海大滾渦。你睇下，勁似個邊爐咁啊，仲要滾瀉晒啊，側邊都好多窿窿喺度冇緊氣㗎。不過咧，溫泉雖然係溫泉，但係呢度咧係唔浸得腳㗎，因為咧呢個水面嘅溫度咧係接近100度，落去咧即刻熟晒，掟隻雞蛋落去添咧，3分鐘唔使攞翻上嚟就食得啦。所以咧隔離有一個浸腳嘅區，呢度仲可以買啲雞蛋俾你喺隔離蒸熟食嘅。但係難得嚟到溫泉啦，就冇理由淨係食雞蛋或者浸下腳就算㗎，梗係成個身浸晒落去㗎啦。除咗睇下地貌啊、影下蒸汽之外咧，呢邊嘅溫泉配套亦都好齊全㗎，有大眾露天池，亦都有獨立嘅湯屋。想過夜嘅話，仲有溫泉旅宿添啊！露天獨立湯屋就要人民幣720蚊一間啦，浸2個鐘啱啱好。而泉質咧就係以碳酸泉同埋硫磺泉為主嘅，而溫度咧亦都可以按照你嘅喜好去微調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而家咧我就熄咗個 cam 先，去慢慢嘆啊！坐咗咁多架火車，今日終於搭到喺網絡爆紅嘅網紅列車啦！呢架車咧係有酒吧專列㗎，等陣有重頭戲，有民族風嘅表演啊！差啲就失傳嘅納西古樂，每聽一次都當係賺咗啊！正所謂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，係咪先？啦啦啊，你是這樣嗎？不對哦，哎，怎麼辦？怎麼辦？好緊張！